想講啲咩咧？呢排咧真係有少少攰啊個人。我就見到屁股嗰粒骨咧上到嚟，見到啲肌肉係咪靚好多？見到？ Hello，報時第16次先，跟住咧而家已經係26年7月8號，今日星期3，哇落咗雨好耐，跟住有機會咧我已經走咗上去山度做運動啦，跟住之後咧 keep 住係咁落雨，想出嚟幾日㗎啦，都出唔到，誇張啊落到。想講啲咩咧？呢排咧真係有少少攰啊！我正話喺度改，知咗自己嘅身體適唔適合。對自己嗰個反應啊，或者係需要時間慢慢令個身體適應到啦，咁所以就出現咗呢啲狀況啦。有2日咧都放空自己，放得好鬆咧，就反而咧即係將自己作戰嗰個狀態咧推返出嚟啊！咁咧所以嗰種攰咧，哇好加劇。咁啊過去咁多年成日都話改變自己啊，其實都10幾年㗎啦，其實。咁喺10幾年裏面咧，你以為啦，好多嘢都以為做得好好啦，已經降低咗好多啦。咁當你不斷改嘅時候，你就變咗一個常規。咁常規之後咧，你就以為 OK， 實質現實嘅證據數據或者感覺啦，咁我感覺就係個證據啦。咁跟住就發覺，咁初頭有少少覺得呢種唔舒服真係唔係幾好喎。咁但係你好起翻身咧，即係瞓醒第2朝咧，佢又會好啲，但係就會不斷重複都會突然間有1、2日佢會出現呢個狀況咧，就將你成個人咧放鬆到咧，我話哇點解我可以咁攰？咁咧你當然你要知道你自己係咪嗰排運動量，我初頭都覺得係因為運動量多咗啦，左計右計條數其實同以前都係差唔多，雖然話個歲數係咁增長啫，但係都唔會差距得咁緊要。咁但係當你又去理解咗之後咧，原來係嗰個你將作戰模式慢慢調配。咁雖然我仲係繼續有工作，但係嗰同你真係要出去交代啊、做嘢啊、用個身體埋身去表達嘅時候咧，就同而家係唔同啦。教其實有一定嘅壓力喺度啦，加埋之前係除咗教之外，我仲要去表演啊，做好多嘢嘅時候咧，嗰個作戰模式都推到幾高，同埋我對我自己嘅要求都真係好，即係點講啊？我都唔識形容。總之而家對自己要求。做到已經唔錯啦，唔好要求咁高，慢慢逐啲去放落嚟。但係當你放落嚟嘅時候，原來好得意，中間會有啲嘢衍生俾你感覺到，咦點解咁啊？好唔熟悉喎呢種感覺。咁但係當你理解之後咧，你就會又係嗰句啦，繼續行咯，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咁我應該要放低我成個肋骨啦，唔好淨係諗住前面啦，我要喺後腹咧一定要放鬆。俾佢沉翻我肩落嚟，等佢咧唔好將啲壓力係咁向上推，係咁向上推。好啦，開始嘅時候睇下自己身體狀態啦。咁其實咧個磅數其實係落咗嘅，但係知道個肌肉個量咧係多咗嘅。咁咧即係好似收身咁樣咯，收咗條線條咁樣咯。咁但係咧好得意嘅，而家已經開始掌握到咧，就係我食啲乜嘢佢又會上翻，我食少咗啲乜嘢又會落翻。咁你就會。點解成日要不斷重複咁樣攞自己嚟玩咁好似咁你就會熟悉多啲，你就唔會咁多恐懼咁，同埋係啦，你唔試過你又唔知嘛。咁而家睇到所有嘢嘅狀況都唔錯啊！我呢幾日咧係咁練翻嗰個腳掌啦，腳掌嗰個位你而家見到咧，我呢啲咁嘅扁平足嚟講，我今日算係好穩定。arch 咧放翻佢落去，等佢舒服啲先，低位啲，低位啲，等個肩咧可以甩得盡情。即係反翻開個背脊，肩胛一轉咧，呢度落到嚟，呢度仲可以繼續去。我就見到屁股嗰粒骨咧上到嚟，沿住條斜線掹翻去後邊。我落得到嘅時候咧，佢一轉。有啲力就呢條好攰啦，而家你見到我個捲咧就捲得好靚，我越做咧就越冰凍反而。會係 feel 到應該要收手，見到啲肌肉係咪靚好多？差唔多要完啦，而家又突然間望下自己啲肌肉，好自戀。好啦，自戀完之後咧，
唔知係越做越凍啊！呢度啲冷氣其實唔係好勁，可能個人打通到咧，就反而會凍。我其實以前都會係咁，會起雞皮嘅。咁咧隻手有啲冰添，咁就因為通到咧，啲雞皮係咁走出嚟。咁我覺得就係時候要收手啦。咁啊係啦，咁我今日第16次，我覺得幾好啊！揾到呢個人咧，就希望其實到今晚我大概就會知，佢幫我掹翻我個人翻嚟，強化翻後邊，唔喺度死做咯。因為你死做都冇用，因為係嗰個問題究竟喺邊度出錯咗。咁我今日咧就即係突然間個腦就話我聽，你應該係咁樣，因為得出咗呢個結果咧，我自己都幾開心。咁起碼頭先咧 final 我原本想唔做嘅，即係個 forward，大家做完之後咧，佢掹得我更加舒服咧，我隻耳仔咧就好似有嘢掹翻嚟，唔係成日上次谷住咗喺呢一度咁樣咧，扯翻我落嚟。咁而家我見我隻眼咧都唔會跳得咁犀利，就係好似冇嘢咁樣成日掹住，裡面歪嚟歪稱啊，啲肌肉落唔到嚟嗰個問題。咁啊好啦，我唔再講啦，因為我想快啲離開，跟住攞啲嘢，我就想翻去食啲嘢補充下，就係咁啦。咁喺第17次再見大家，拜拜。